大家好，又係試集揾靚馬嘅時間。而家循例睇一睇禮拜三嘅成績先。講一講翻禮拜三嘅成績。嗰個朗日雪峰呢，放得快得滯，我覺得佢跑第三18個半 pace，傳承者同極速之子都冇咗嘅。咁啊，第二場呢，隻環宇風采呢，就都係跑第三，個 pace 20個半。好多利高啊，跑得好快同飛來閃耀都冇咗。咁啊，第三場係冇嘅。咁啊，第四場一隻嘅啫，金牌活力都冇咗。第五場又係一隻碧海藍天都係冇咗。第六場呢，就係隻聖萬金跑第二，17蚊 pace。哇！呢隻17蚊 pace 啊抵喎，我覺得。我諗住喺度11、2蚊 pace 嘅，一檔又地內欄又放頭。跟住咧，北地烈馬同埋隻生勝利都冇咗嘅。第七場係冇嘅。第八場隻至尊貴寶同埋隻千杯經典都冇咗嘅。傑出漢子係贏咗 ，win 就63個半 ，pace 係21個半嘅。第九場星際快車同埋隻得道猴王都冇嘅。呢啲就係禮拜三嘅成績，都差㗎啦。好啦，就睇完禮拜三嘅成績都係普通到不得了，差添啊直情。咁呢，禮拜四禮拜三冇馬到啊嘛，直情係全部理晒啲內欄馬。咁啊，禮拜四嗰日呢，去飲春茗呢，啱啱我朋友間股票行呢，即係我啲片呢，都係俾佢嗰個 IT 部嗰啲人幫我搞嘅，即係拍咗俾佢點樣剪啊，點樣揾啲相啊。點樣加啲字落，全部都係佢哋搞。咁啊，席間呢，咁啊有一台係個 IT 部咁啊，過去派利是啦，遲都唔緊要啦，醒下啲人啊。咁啊，有一個後生仔呢，原來佢係跟我嗰啲片嘅，佢係點樣去揾啲片啊？佢話佢唔做啦，佢話下一次即係做埋呢個月啊，3月，即係其實佢都。跟埋呢個月尾呢，就俾第二個跟。咁呢，佢呢就話呢，我問佢點解唔做呢？佢話佢跟佢哥哥做搬運喎。佢話嗰個 IT 個人工低得滯，都萬零蚊。佢跟佢哥哥做搬運呢，差唔多有800蚊一工。佢話如果一個月開到25日工嘅呢，都差唔多2萬零蚊一個月。咁啊，佢話多好多。佢話都萬零蚊一個月啫嘛。佢話。咁咧，佢又提醒咗我，佢話，因為佢又幫我整合嗰啲問題啊，即係整合咗咧就 send 俾我咧，睇下有啲咩要答咩唔答。佢話德哥啊，我提醒你，佢話有啲咧人咧問問題嗰啲咧，佢其實咧冇訂閱你嘅喎，你可以唔答佢都得喎，照計。咁我問佢點解唔答佢咧？佢都冇訂閱，佢話你做乜答佢啫？由佢問咯，你唔使理佢㗎。我話後生仔，其實就咁嘅，人哋唔訂閱你嘅原因咧，可能你做得唔夠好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做得好咧，即係我講緊，我做得唔夠好，人哋咪唔訂閱你咯。咁你唔訂閱你開間雲吞麵鋪，你唔好食，人哋問下你有咩，你捉人哋入去食咩？唔通人哋覺得唔好食，咪唔幫襯你咯？咁人哋唔訂閱你做得唔夠好，即係我做得好啲，人哋咪訂閱你咯。遲早人哋問問題，你點解唔答人啫？識嘅。咁咧，我就即刻攞咗電話一幅相，就係呢一幅俾佢睇。哇！佢話呢個咩馬力咁恐怖？因為佢又唔賭馬嘅嗰個後生仔。我話嗱，我以前咧好似你咁嘅年紀啊，仲後生過你，佢而家都26、7㗎啦。咁我嗰陣時21、2歲到啦，廿歲21歲到啦。我呢隻馬咧成年半冇騎過，佢叫嗰個練馬師叫我去試習喎。咁啊去唔到，成隻反咗跌咗落嚟。但係呢隻馬我冇出賽過喎，即係淨係去試好咗就俾第二個騎師去出賽，跟住仲贏埋添。我淨係負責操嘅啫。咁啊，你肯蝕底，咁人哋第時有咩着數咧，咪俾你賺咯。咁如果你唔肯蝕底嘅，咁人哋第時有咩着數，佢俾我諗起你啫。
咁仲有一隻叫馬萬寧，我記得。我一隻馬啦，佢唔知咩馬，好衰嘅，朝頭早又急又剩。有一次咧，有個同事咧，佢騎隻馬咧，迎頭撞埋我度啊！佢有一隻馬，佢可能又係衰啊。咁啊，我成隻馬咧冧咗落地下咧，我連碌咗落地下，我都唔知隻馬走入彭福公園咧，我碌咗落地下。跟住我第二日睇報紙，見到啲記者影到我上救傷車，但係我都斷咗片嘅，都唔知啊自己直情。嗰隻馬我都冇跑過。阿岳敦嘅嗰隻馬，佢有一日佢話阿德，我原本諗住俾隻馬你跑嘅，不過馬主話咧，佢有份簽名俾錢簽主稅啊，即係有份出錢每個月，佢一定要我主稅去騎。佢如果俾你跑唔得喎，佢話佢有份簽名。即係每個月有份俾錢個主稅，所以隻主稅一定要騎翻嗰隻馬，佢唔俾得嚟跑。原本就俾我跑嘅，咁樣機會就普普通通，又衰又剩，我日日都騎都冇得跑。咁啊，若干年後咧，我去咗岳敦嗰度做策騎員，咁岳敦都唔知對我幾好，佢俾晒啲最頂級嗰啲馬我騎，嗰啲好望角啊、祝福啊、明德啊，全部都跑級制賽，俾我操又教我嘢。即係咧，後生仔，我想問一問你，即係你唔好諗住眼前咧，你蝕咗底啦，你即刻要攞翻回報。即係你每做一樣嘢，我即刻要攞翻足噶啦。可能遲下俾翻你都唔奇嘅，係啊。所以咧，唔好嗰隻眼咧要遠睇遠啲。人哋唔訂閱你，問你問題，你點解唔答人？人哋有睇你嘅節目噶嘛，都有支持你噶嘛。佢唔訂閱你嘅原因，可能係。你都做得唔係好好啫，阿德。到你做得好嗰陣時，我咪訂閱你咯，係咯。咁啊，呢個話題完咗啦。咁啊，而家咧就講一講咧呢個禮拜日咧有乜嘢馬咧係試閘有走勢嘅，係啦。咁啊，第一場有隻4號起尊龍，跟住隻5號綠野飛馳咧就有6粒星啊！7次試閘有走勢，6次有7次試閘就試咗7次，就6次有走勢，但係一出就跑1400，就有啲擲使嘅，pace 多嘅啫，我覺得就同埋隻7號火焰閃爍嘅。咁啊，第二場有一隻7號飛雪神驅。咁啊，第三場啦，有隻2號太太精神，4號你知我得。7號心心星同埋9號雙贏嘅。到第四場啦，第四場有隻8號考眼光，呢隻馬排喺14檔，呢隻馬試閘靚啊，真係呢次真係靚啊！跟住咧就到7號手進、5號飛躍成就同埋11號奔妙星嘅。到第五場啦，第五場有隻6號大眾福星2粒星，9號安泰同埋10號爆出美麗嘅。第六場係冇嘅，第七場嗰啲大賽即係打比大賽都係冇，隻隻都有走勢嘅。如果係試閘就基本上。咁啊到第八場啦，第八場有隻4粒星嘅自購馬奇異果啊，2號用蘇銘倫啊。3號真心傳奇同埋4號巴基之星嘅。到第九場，第九場有隻4號時時歡欣，呢隻馬上次連續買咗佢2次啊，呢升班如果2倍咧就睇下好啦，即係一嚟熱啦，二嚟佢升咗班對手唔同啊嘛，嗰陣時4班中地對手，呢樣3班啲強手嚟噶嘛，咁啊2倍係點抵咧？雖然佢係應該係好馬嚟嘅。咁啊1號笑傲江湖同埋6號何好運嘅。到第10場，第10場有6號安可，上次贏完嘅，10號天象龍區同埋11號包裝名區。呢3隻嘅，呢啲咧就係呢個禮拜日咧試閘有走勢嘅馬。好啦，而家答一答啲問題。有個網友問咧，佢話啲長途馬係咪溜溜瘦瘦？啲短途馬係咪好大隻嘅咧？咁啊，基本上去睇奧運，我覺得差唔多。啲跑馬拉松嗰啲咧，
個個都溜溜瘦瘦咁啊，跑到唔知馬拉松好1萬公里啊！咁你跑短途嗰啲，你睇跑100公尺嗰啲，哇！好似啲大隻佬啊，成身肌肉啊，即係馬同人都基本上差唔多。你睇啲標誌5G嗰啲咧，1000磅嗰啲跑2400，係啊！嗰啲御滿杜拜嗰啲1050磅到嘅啫嘛，係啊！咁你如果你跑短途咧，去到1200磅都有喎，大部分1150磅以上，因為後裝要好勁啊，佢哋前胸又大，後裝又要夠勁咁，所以咪好壯，好似啲奧運會嗰啲咯。你睇馬拉松嗰啲咪溜溜瘦瘦啊，越跑越長啊，跑100米短途嗰啲飛人嗰啲大隻佬嚟嘅，全部都係。咁有人問我黃景玲，你識唔識？我黃景玲同我同期嘅，而家喺美國，係啊，好耐冇見佢，係。咁啊，有啲馬朋友咧就問咧，好得意，佢話流鼻血係咩嚟嘅？流鼻血其實係內傷嚟嘅，因為你馬跑咁快咧，佢有啲微絲血管要爆嘅。通常咧個體內咧點都會有1級血喺度嘅，跑完係啊，一點多多少少有。咁如果3級血都，我有一次跑完隻馬即係體內大量血啊，咁就去拉佢照嗰個內窺鏡，晏晝拉佢照多次都睇佢。照個內窺鏡咧，個醫生俾我睇，哇！好似嗰啲咧熔岩咁啊，佢喺度呼吸噶嘛，啲血喺度撲下撲。佢話要食藥噶啦，得要停噶啦。佢話如果佢好彩唔流出嚟嘅，喺個喉嚨叮嗰度啦。佢話我話唔知3級噶啦，差唔多去到，係啊，差唔多流。咁大部分馬都有1級嘅，即係有啲血喺度嘅。因為咧跑到咁快咧，即係人梗係唔會啦。你跑到攰，你會慢噶嘛，知道。但係馬咧，你跑到攰咧就比較殘忍啲，上面嗰個會騎你啊，或者鞭你噶嘛，咁你咪已經攰都要跑咯，咁咪會有傷咯，係咯。咁啊流鼻血咧，以改過例啊3次要退役嘅，而家變翻2次，同埋咧流鼻血咧就3個月唔出得賽嘅，係啊，即係如果你一發覺流鼻血咧3個月咧唔出得賽，咁啊。簡慧如小姐，我識唔識？我解釋咧。簡慧如小姐非常之乖，非常之好嘅。佢出事嗰陣時咧，即係成個馬會啲人都唔開心嘅，係啦，好耐啦已經。我都有去拜佢嘅，而家都仲係啊，成日都有去拜佢嘅。係啊，咁啊網友問咧，行圈嗰陣時啲馬全身濕晒咧，係咪唔 fit 喎？咁啊 fit 都會噶嘛。你而家啲天氣咁炎熱，你可能6月嗰陣時跑馬。或者啲天氣又翳焗啊，又熱啊，係馬都飆晒汗嘅啦，唔關出汗 fit 唔 fit 事啦。咁熱就邊隻馬唔出汗啦？咁啊好啦，今日又同大家講咁多先，希望大家禮拜日咧就贏多啲，開心啲，快樂賽馬。咁啊，聽日咧就會出1至2場馬嘅，有馬買嘅，可能咧都係着重於 win pay 嘅，因為咧啲腳比較亂少少。咁咧約莫就聽日晏晝會出，分2次出啦，可能都會買2場嘅，有1場應該買 win pay 嘅嚇。咁啊好啦，希望大家訂閱、點讚同分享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